有人問點解我而家唔識得開心？以前我識嘅喎，好簡單。我哋陰天個太陽話啊，我唔識得發光。你睇真啲，太陽係唔識發光咩？定係太陽本身識發光，俾嚿雲遮住咗，佢以為自己唔識發光。所以你本身係識得開心㗎，你本身係識得自在同自由㗎，因為你想揾翻咯。你想揾翻係因為你本身係咯。咁嗰啲雲係咩嚟㗎 Alan？ 就係因為你一啲嘅經歷形成咗一啲嘅創傷，嗰啲叫信念。呢啲信念系統就好似一嚿嚿雲咁樣遮咗你本身嘅快樂，然後你就認為你自己係唔開心，但係其實係你嘅信念令你唔開心，而你本質係開心。所以佛學裏面有一句説話講得好好，離苦得樂，將你嘅生命離開咗痛苦嘅妄想同妄念，你就會得到真正嘅喜悅。修行就係教你第一步離苦。要學嘅朋友，你過去嘅人生你只不過冇學過啫嘛，所以你唔需要自責，你唔需要擔心，倒咗你以前嗰杯水去清明去學習，我相信你一定會有一個最大嘅助益。PM 我哋。